哇！依一的就犀利啦，然之後凌空抽射，係啊，仲有，撞到球龍門最佳嘅朋友啊，嗰條柱啊，如果3樣唔好啊，亞丹曼唔夠快步速度咧，唔緊要，因為個場勢啱唔啱啊 OK，總之企位企得靚咧，就唔會蝕底㗎啦。阿 T T 借揸價錢打唔打都知我味道啦。射埋啊！哎呦！哇！報名費只不過798蚊，但係有機會贏到成包降落傘咁大嘅獎品，問你死未？好開心啊！今日歐聰叫我嚟宣傳活動，宣傳片段2打2，佢話你做我隊友，哇！我真係非常榮幸。即係你驚贏人哋太多，所以揾個渣嘅喺度瞪住你，你一個打晒佢兩個。又唔係揾你最大原因係因為係靚仔咯。歐聰大哥，點咧？你今日叫我嚟幫你同你做隊友，我以為大家對手水平差唔多，點解你做兩個職業嚟？我哋點踢？喂，我以為你個水平都係職業啊嘛，所以先為揾一啲算唔勁噶啦。我係職業演員嚟嘅，你叫我嚟做戲就得，你叫我嚟踢波。但係開心嘅，見你都出晒汗啦，係嘛？你都出晒，你都出汗，我冇你。不過呢個2打2係好難得嘅比賽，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嘅。不過大家，我覺得要準備好啲體能先啦，因為真係攰。好，我自己都攰，其實你見我哋都出晒汗，所以報咗名嘅朋友啊，所以要練到啲體能啊，練習好啲先可以嚟啊！如果驚可能真係突然間嚟咧，驚個體能係咪會應付唔到？萬一遇到好似我啲大仔咁嘅對手，我真係唔知點算。可能有㗎，我唔知啊，因為我呢個比賽係冇講明話職業球員唔俾踢㗎，所以唔知係咪有職業球員參加都唔知道嘅。期待。奇蹟。而 Hello， 大家好，咁我身邊嗰個就係大家好熟悉嘅貴神黃興貴先生啦。咁今日好榮幸、好高興可以請到黃興貴先生過嚟。我都係咁講係啊，因為你咁年輕都邀請我呢啲老鬼嚟同大家合作，係真係really unforgettable。會係咁多謝。咁我想問下你對於今次奇蹟呢個2打2呢個比賽，無論係規則啊嘅，另外你有咩感受？我想問下你。感受首先咧就係 creative 啦，好有創作能力啦。相信歐聰你由足球職業球員見到而家係從商啊，亦都兩棲活動嘅創作人咧，令我啲老鬼都好佩服，因為你諗到一個咁嘅喺室內，因為香港地方細啊嘛嘅2人足球，同埋又有啲例係集合咗水球啦，呢個冇界外嘅室內小型嘅足球啦，2人喎，你譬如好似籃球都係3打3啊，但係我哋用2人足球咧難度係高啲嘅，更加要可以咧令到我哋欣賞足球啊或者廣播咧發掘到原來即係個奧妙，又要識得撞牆，又要識得扭波。而咧守龍門嗰個咧就要係合適地、恰當地幾時上幾時唔上，咁呢啲咧冚唪唥都係講就容易啫，但係踢唔係容易噶。若然大家知道足球熟悉嘅咧，你都知啦，歐聰乜 easy 係，係你哋因為係 pro 啦，係咪啊？所以我呢個 creative 係其實係跟你學習，因為我嗰時係細個睇廣播，咁你有一句我好記得嘅，我發夢都記得就係當一個魔術師咩都冇啦，除晒衫啦，但係都仲可以變一隻白兔仔出嚟。係啦，我就係而家就係呢個 creative 就係呢句出嚟。因為呢啲就係話喺適當時候做到呢啲係好似魔術師咁冇晒嘢，哇！即係個場面點咧？哎呀，唔緊要，我個帽或者我個袋仲有隻白兔，仲有第二樣嘢係一個小動物走出嚟，咁就真係神奇頂級操作啦！ OK， 咁今日真係好多謝晒貴神今日嚟幫忙。喂，其實你幫我溫故而知新啫，我都唔知道，我冇講咗足球咁耐，而家講咗馬各樣嘢咧，得唔得啊？竟然間你話得唔得啦？唔好，而家今日就係叫你嚟，你就係得先叫你嚟咯。多謝。所以今日合作愉快，多謝。希望你個 product 同埋呢個2人足球發揚光大。好，多謝晒。Yes。Hello， 大家好。今日好開心，好榮幸邀請到我2個前隊友嚟啦。咁呢個大眼就係呢個柏林啦。我之前係流浪嘅隊友嚟，一個隊友一個教練嚟嘅。咁好多謝佢哋今日嚟幫手，係啊。所以我想而家喺度訪問佢哋，其實對於呢個比賽，譬如2打2啊，同埋有啲新規則，你哋覺得係有咩感想咧？可以訪問下。首先啱啱我落場踢啦，其實個節奏都好快嘅，你唔好睇佢踢5分鐘，其實嗰個體能狀況一定要好好。你追唔到就追唔到啦，嗰幾秒時間有機會射波，所以個比數入球率一定係多嘅，一定係會好大嘅。同埋個人技術啦，一定要有啦。你譬如你1對1嗰啲能力一定要有啦，係嘛？好似喂你插花啊，個人技術你做得唔好嘅時候，好容易你入唔到波或者俾人哋反擊接到波，然後輸波。然後就係守門員個配合啦，點樣去喺前場度幫下接到個波之後要做反擊啊？呢樣都好重要。呢個 game 咧係真係好玩嘅，同埋亦都喺香港嚟講咧係方便到香港人，唔一定要話太多人去一齊去參與，可能喂4個人湊一隊就可以去踢㗎啦。呢個比賽係啦，咁戰術不斷都會有運用啊，同埋換人嘅方面係個個都可以參與嘅，隨時都可以換人嘅。我相信應該都唔錯嘅，嚟緊即係希望可以推廣到出去咯。我想問個問題，咁喺你而家你話當係一個職業球隊嘅教練啦。如果頭先你講嗰個角度就係而家我呢個換人嗰陣時係冇暫停嘅，咁對於你教練嘅角度係點樣可以換人咧？係邊個時間換人係啱啲咧？
我覺得係喺自己嘅控球權嗰方面啦，即係你冇理由人哋控緊波，你仲走嚟換人嘅時候，喂你咪打少個，一定係我哋控球嗰時先加入嚟咯。好，係啦，好唔該晒。咁啊，幫馬柏林，柏林咁有咩感想呢？二人足球規則比較新奇啊，好玩一點，很開心。然後觸球的時間會很頻繁。那你之前是不是都沒有試過？從來沒有踢過，在國內的也沒有這種。沒有。那雖然是比較新的一種規矩，對不對？對，所以如果你有朋友，會不會參加？你覺得？一定會啦，因為不用湊那麼多人都可以踢一場球啦。OK，好咁嘅，今日真係多謝晒佢哋兩個啦，幫手。希望遲啲可能，如果真係喺呢個比賽贏到嘅勝出者啊，有機會對佢哋啊，可能啊，俾你哋試下咩叫真正嘅職業足球員個水平。好，咁今日就到呢度，多謝晒。大家好，咁啊。而家你見到呢個裝束啦，係呢個比賽專登為呢個比賽做嘅波衫嚟啦，我覺得自己好靚嘅。咁當然用咗係我公司嘅橙色啦。咁同埋今日我係着咗白飯魚嘅，因為我自己都係着白飯魚長大而踢波大嘅足球員嚟嘅。因為我自己都係踢街波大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比賽我其實當時諗。我第一個諗法都係好似一個街場嘅模式想進行啊，因為我覺得即係香港嘅街場唔係話太多人踢啦，全部都係 book 場，所以我想令到更多人可以踢波。咁當然今次可能比賽係2打2啦，咁基本上你有2個人已經踢到咯，所以好容易可以湊夠到去比賽。所以我希望可以展示到即係我哋以前嘅年代喺街場好多人踢波嗰種感覺嗰種模式。所以我今日都係選擇咗着翻白飯魚嚟比賽嘅。勝出嗰隊啊，就會再會有好多嘅豐富嘅禮品，咁大家仲快啲嚟參加。